係嘛？咁所以咧就仲有你睇翻個 demand is undeniable， 即係話咧嗰個嘅其實咧你睇到咧嗰個嘅需求咧係真係咧係擺喺我哋面前，因為我 test 好多人咧，大部分嘅人啊，即係 mass market 嚟講咧，超過7至大7至8成咧，佢係喺紅色、橙色、黃色同綠色嗰度。blue 同埋即係唔好食 supplement 啦，或者唔知佢食咗咩牌子嗰啲啦，嗰啲 blue 同埋 purple 咧係比較少嘅，比較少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好多係改善嘅空間。咁講多改善空間個市場，即係我嗰陣話數據，因為我又係呢個投資金融專才啊嘛，咁咩都睇數據㗎嘛，數據就説明一切啊嘛，所以嗰個市場空間非常之大，因為好多人要需要等緊我哋去改善。咁我哋講咧，今日我哋講商機，記唔記得我哋 product opportunity meeting 有 product 有 opportunity 係咩咧？佢背後嘅商機，背後商機咧，我簡單講，綜合咗我講3樣嘢啫，就係天時、地利、人和。咁我講緊點解而家呢個係一個好嘅 timing 同埋大家嘅關係。好啦，我哋話每個人咧都想生活得好，生活得幸福。咁生活得幸福咧，如果你有一個平安感，你咪好幸福啊！咩叫平安感？首先你健康，健康你好有平安感。仲有咧，如果你係財富咧，係咪又好有平安感啊？咁啊點樣財富先可以有平安感咧？唔需要天文數字嘅。總之，我有一個指標。如果講呢句説話，你可以你就用我哋個個都會有平安感。我洗嚟洗去都係面嗰陣，你就好有平安感啦。咁點樣先可以做到洗嚟洗去面嗰陣咧？因為你越洗越少噶嘛啲資產。咁你梗係不斷有一個被動式嘅收入，或者咧係有一個收入咧就俾到我哋，咁我哋洗完又洗唔晒，咁咪又洗嚟洗去都面嗰陣，好開心啊！咁點先可以洗完面嗰陣咧？咁你要有一個特別嘅額外嘅收入嘅來源。咁我而家睇下就係同你講額外收入嘅來源啦。天時咧就係以前我唔使睇呢件生意，我唔想睇呢個商機嘅，因為我自己咧又可以即係物業啊、銀行收息啊又可以得啦。今時今日咧，今時今日世界環境係變得好快到咧，我哋掌握唔到嘅。今日咧，我哋全世界嗰位美國總統咧講一句咧，我唔同佢傾偈我覺得冇必要同佢開會啊，咁又跌咗1000點啦。跟住我喺飛機空軍1號嗰度又俾記者訪問啊，你唔同主席傾偈啊？呢個日子好遙遠啊，都得喎。又升翻上去，係咪真係唔全可以做得到？咁我哋即係，所以咧我哋點樣咧？我哋所以再靠我哋即係投資咧，都係要投資，不過投資都有風險啊嘛，係嘛？咁所以仲有哇！而家啲 AI 咧快到咧，即係第時咧。而家嗰啲銀行服務員咧，嗰啲 counter 乜嘢都係上網嘅，網上理財我都係比較傳統，我都中意去 counter 嘅，久唔久去 counter 但我而家都有網上理財嘅戶口嘅，即係呢個世界即係好啦。科技係會俾人取替人力嘅第時嗰啲照顧者咧都可以變為機械人嘅，真係㗎。而家機械人都好靈活㗎，同你洗碗啊、煮飯啊、咩㗎，即係扶你上床啊。如果你真係年紀越嚟越大所以即係我相信會有一日咁樣嘅。咁變咗你好多嘢咧就被取替啦。但係地產哇！唔該，你睇下行出去羅素街有幾多係吉鋪波斯富街而家咧出邊咧嗰個我哋隔離嗰度咧，哇3層以前係 Burberry 㗎，跟住又賣漢堡包，我真係唔知點生存，總之係2年3年就冇咗。咁而家又有一個金融嗰度咧，但係嗰啲租金咧比高峰幾多？跌咗70-80%。哇！咁你中小企嗰啲零售業即係零售業飲食業嗰啲執得好多係嘛？咁所以其實咧係咪好多危機喺度？咁所以今日咧唔可以再喺個舒適圈嗰度啦，係一定咧係要揾翻一條出路。咁揾出路都唔容易，唔係你想揾就揾嘅。但係而家好簡單，係 Nu Skin俾晒個出路我哋。咁今日我哋有一個平台咧，就俾到我哋可以建立一個令到我哋有平安感，一個增加個收入來源嗰時，就變咗大家都係洗面嗰陣。呢樣嘢真係唔使講啦，面嗰陣就得嘅。好啦，咁失業咧就升到3.7%，啲少少數據。呢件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喺8月嗰陣時一段嘅新聞嚟嘅。咁重災區就係零售、建築、飲食啦，係嘛？建造業，其實喺建造業咧都有影響啊。而家你知唔知點樣起屋㗎？佢唔係個個喺晒香港嗰度喺地盤起㗎嘛，組裝嘛，組裝就喺內地咧組裝，然之後係冚嘅啫嘛。咁嗰度係咪又係影響咁又會影響一啲嘅即係工人啦。咁仲有咧就係
有喜有悲啦，邊啲開心啊？揸住恒生嗰啲咧就守咗咁耐咧，終於見到155蚊啦，呢啲幾耐未見過。咁啊呢個私有化咧都好大機會完成咗，但係另一方面點咧？咁你 department 就重疊咗啦，咁你梗係咧要 streamline， 大家知道啦，阿 Shirley 都做呢個金融，你都係專業人士，咁佢一定咧 merge 之後咧，一定係有啲重疊咗，就要篩選出嚟。咁啊呢個咧係咪有一個 potential 有一個危機感啊？咁啊而家咧就開始咧，之後咧天時咧時機係非常之值得大家咧係把握呢個生意，安排一個有一個嘅額外嘅收入。好啦，地利我哋講咗咩？頭先我哋講咗啦，呢個地理咧香港嚟講。你去同佢講 New Skin Pharmalex 係好有說服力嘅，因為我連續2年就係攞到呢個綜合營養產品嘅全香港第1銷售量。第二，我哋而家推出9月咧推行新獎金制度。如果你睇 New Skin 嘅生意，喂得唔得㗎？公司信唔信賴得過㗎？40年信唔信賴得過咧？有晒 track record 啦。產品得唔得？你睇下帶嚟嘅朋友啦。再唔好睇到阿 Candice 而家即係退休嘅嗰個嘅生活型，頭先佢嗰種 passion， 佢嗰種嘅狀態啊，再唔信就睇埋 Uncle 60啦。即係我自己都好感覺係非常之良好啊！即係而家有呢個嘅形態。咁另外咧就係我努力做呢個生意，我做到成績。我呢個成績係代表咗我哋有一個好嘅收入咧，嗱呢個都好緊要喎。咁公司咧就好心想點咧，好重視人才，佢咧就好慷慨咁喺個獎金制度嗰度俾到我哋。嗱呢個獎金制度咧，今日我就好簡單喺概念上話俾大家聽，有5種人。一種人咧，佢就係就咁用產品，佢哋唔會賺錢嘅，佢哋都冇興趣賺錢，冇事嘅。佢話 I don't bother， 我只係想要青春健康，呢個第一種人。第二種人咧，佢哋用得產品好嗰陣時咧。佢就喺冇壓力底下同佢分享，開心 share。自從有 social media，咪有一句説話叫開心 share。開心 share，傾下偈喎。喂，好喎，啲洗面機又做運動喎，同我塊面又結實咗喎。你哋有邊個有用 Lumi Spa？ 舉手。哇！我發覺夜晚翻去用完 Lumi Spa， 你摸下塊面真係真係滑滑啊！啲蜘蛛膏咁滑。對唔住，我嗰個年代人，大家都冇咁滑，有冇印象？喂，即係嗰種嘅感覺非常之好啊，好，所以我真係愛到佢不得了。我星期5去馬來西亞幾日咧，我哋大全程帶住佢㗎，同我太太一齊啊。好啦，咁啊就所以咧係產品咧就係可以講説話啦，咁你可以即係開心 share 啦。第三咧，當你 share 咗之後咧，你就會有啲收入嘅。當有收入咧，你就可以咧係喺一個冇壓力底下嘅收入咧，你可以賺到5000或者1萬蚊。on top of 你而家嘅收入係唔影響你而家嘅工作嚇。你做呢個寶媽好，你做呢個工作好，咁喺呢一個當你係一個 probation 或者事業嗰陣時有呢一個收入喎，係好自由喎。係唔錯喎，好啦，第4種咧就係話，咦，我好認真去做，我要做一個經營者，我就做 business owner，我真係標一個生意，我目標係咩？目標係我賺翻我而家嗰份工同樣嘅收入。如果你繼續做呢份工，你 double 咗你嘅收入。如果你話我想自由啲，唔做而家份工高 full time，咪取替現在，兩樣都得㗎。第5係最高最大收入就最高層次係咩咧？係成大業，我要用系統成大業，呢個系統邊度嚟？喺我團隊嗰度嚟。喺我同阿華老師同我哋所有嘅夥伴，我用咗32年嘅時間去不斷優化我自己嘅系統。呢個系統就係你 plug in the system， 你就跟足個 system 每一步，你就會做到個成績，得唔得？咁樣嘅地利係咪香港已經係全球裏面其中一個首要嘅市場咧？係推行9月嘅新獎金制度。我哋好多咧都因為咁樣咧，就係個收入係多咗。我做咗咁多年喎，我嗰個9月嘅收入比8月嘅收入咧，超過50%嗰個嘅增幅啊，所有啊，咁你話有咩工可以突然之間你會加薪50%？而唔使加辛苦喎，係咪啊？50% 喎，5% 都偷笑啦而家。咁所以呢個生意係好好。第3咧就係年底嚟推出 Prison Myo 呢個 Prison Myo 咧，呢個係體驗版嚟嘅，我要還翻俾公司嘅。不過全香港得20隻，我哋分到1隻，因為我哋嘅成績。但係咧，我哋所有咧而家仲可以爭取到一個機會去購買，因為購買咧呢架機咧 S3 咧4萬蚊港幣，我當年呢一隻咧300蚊美金，所以即係話越出咧係越大眾化。咁我哋今日唔係話買一部機俾你哋，今日你會知道用呢部機你可以產生到幾多嘅業績 ，because 背後你俾到一個解決方案人係呢個嘅即係一個 build up 你個 business 咯，係咪啊？好啦。
個智能保健檢測儀啦。所以個 Change Your Life 就係健康啦同埋財富啦。好啦，我哋講護城河啦，就係話呢個牌嗱，你有冇發覺有啲叫 startup 啊？startup 好就好聽嘅喎，100間有幾多間得啊？可能一間都冇，一間都冇喎。好啦，得咗之後會點咧？你贏半年嘅啫喎，1年半載點解？因為其他人會入嚟抄你嘅科技，比你做得更好。但係如果生存得10年、20年、30年嗰啲，佢有一個特質係乜嘢？佢一定係唔係咁容易俾人入去同佢競爭。佢個護城河要好高。講2間公司，港交所買股票，仲有冇邊間可以去買？一定去同港交所買。咁呢個護城河係咪好高啊？獨市啊！第二你出邊睇啲車係咪好多電動車啊？而家最普遍係咪 Tesla 或者係中國好多品牌，甚至而家BMW、Mercedes 嗰啲都係上電動車。但係佢做到幾靚個殼都好咧，佢嗰個電池啊，佢自己唔可以研發到咁高嘅質素，佢都要同人去買啦。咁買邊間係最 top 嘅科技？寧德時代。寧德時代啱公佈嘅業績就係增加46%嘅盈利，所以係啊，所以個護城河係好高嘅。無論你嗰啲車點樣鬥減價內卷都好啦，我唔理你，唔關我事，因為你都同我要訂購我嗰啲電池，包括 Tesla 都係用嗰啲電池，咁所以咪好好啦。咁咧，我 New Skin 我哋嘅護城河喺邊咧？當然我哋唔可以咁樣去比較啦，但係起碼我哋嘅嗰個嘅強項咧，就係、我哋嘅我哋嘅2100萬個數據，同埋我哋嘅20萬個我哋頭先去運算嗰種嘅數據，呢個係咪都係好高？人哋係比唔到我哋，即係比較，即係唔可以入嚟同我哋爭啊！我哋咪係龍頭咯。OK 嗱，呢啲咧就係我過去其中部分嘅片段啫。咁呢個咧，我哋嗰陣時第一嗰個版咧就係淨係我去測試，即係就俾佢哋睇到嗰啲好想去試啦。咁啊跟住咧，我咧呢個咧就我第2嘅階段，我哋又攞咗呢個可以俾人哋去試啦。因為俾我去試嗰時候攞我嘅數據，佢攞咗我1個月嘅數據啊，係啊。係嗰時全香港得5隻嘅咋，又係華老師同我攞咗1隻啊。好啦，哇呢個啦，我哋喺發佈會高峰會，我哋去希臘一個郵輪嗰陣時咧，全球啲 top leaders 咧就係咁，我哋嗰陣時就有個數據，嗰陣時滿分100分，我90分，滿分100分，我講明先啦，係90分，係高purple 嘅，咁我呢個咧就係嗰陣時我哋個體驗版，15秒就可以提升我哋生活質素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啱啱攞咗呢一隻，就我哋 scan 咗我好多周圍嘅朋友同埋啲伙伴，呢啲係其中一啲啫。咁啊有啲就唔同嘅分數啦，你會睇到啦嚇。咁啊就呢啲普遍咧都唔錯嘅嚇，咁啊但係咧都有需要改善嘅空間嘅。好啦，咁啊講人和好簡單嘅啫，你有冇即係你有冇一個改善自己而家生活質素形態或者嘅收入一個嘅一個嗰個需求？第二咧，你信唔信呢個產品同埋有冇嗰種嘅 passion？第三，有冇嗰個能力？其實能力與否咧，個個人都有能力。係你識唔識去運用嚟借力啫？你識唔識用個系統？你識唔識咧係揾你一個好嘅老師？所有呢度你嘅介紹人都係有一個好嘅經驗嘅，你揾翻佢同你講解就得㗎啦。咁啊，你可以喺基本嗰度開始，跟住咧就當做經營者同埋做一個大嘅組織都得嘅。好啊，差唔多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啦。未來咧就80億人口有排做啦。咁公司咧就會提供咧做一個全球係第一首位嘅一個係創業平台。咁啊佢做啱咗幾樣嘢嘅，做啱咗咩嘢咧？做啱咗咧，公司係同我哋大家 partnership 嚟嘅，我哋大家係一個拍檔嚟嘅，互相借力嘅。公司咧就會出咩咧？佢真係所有做生意嘅 logistic 啦、存貨啦、分工啦、物流啦、計獎金嘅一個 computer system 啦、研發啦、推廣，我哋完全唔使做喎。佢係做晒啲，咁變咗我哋咩啊？槓桿，即係我哋借咗佢嚟。咁佢係咪要借翻我哋嚟㗎？佢借翻我哋咩力咧？佢借翻我哋嘅領導力。我哋都係好有質素嘅人，同埋我哋嘅努力同埋我哋嘅付出嘅時間，分享產品啊、建構團隊啊。總之，當我哋咧係同佢一齊即係推廣你產品、建立團隊嗰陣時，呢個收入個業績咪做大咗出嚟啊？做大咗出嚟，我哋點咧？公司分咗一個好嘅收入俾我哋，咁佢亦都有佢嘅盈利，係咪雙贏？其實呢個道理就係咁啫嘛。好啦，所以今日咧，我哋做2樣嘢嘅啫。一樣咧就係首先你就去改變自己嘅 mindset 先，因為呢個生意咧心態咧就99% 嘅。
嗰個敲係唔緊要嘅，好簡單，你跟住入嚟做住跟住系統就得㗎啦。你調啱咗個頻道，可以你就想生活得更好，你家人都生活得更好，你又可以有好嘅健康、青春、財富、自主嘅人生就得㗎啦。OK， 好，咁啊改變咗之後咧，然後咧，但係咧開始咧就係喺產品嗰度做一個活廣告先。咁我哋咧就係點解要講呢兩句説話咧？呢兩句説話咧就係呢個華潤集團俾我哋嘅一個 slogan，我就好中意嘅。尤其是要同啲男士去講，因為咧男士咧佢一路成日都分析，要最完美嘅先出發，唔使嘅。佢分析，佢最終佢做決定，佢就唔去做決定。哇！呢樣嘢真係你睇翻買股票啦、買樓啦，或者人生伴侶咧，揀嚟揀去，揀嗰陣時邊有寫包單㗎？邊有寫包單㗎？少少嘅理性，你都好多係憑感覺嘅啫，係嘛？所以今日你感覺良好 ，you won't go wrong， 係咪？我就係啦。嗱，唔係你嗰張係爆大啦，有人同你爆大啦。咩意思啊？你私聊。嗱，我唔使睇嘅，因為我好中意呢兩句説，唔係睇到美好，你先至選擇出發。冇話完美嘅，但係你行落去咧，你就睇到美好。華老師當年 New Skin 就開咗第3個市場，但係佢信我哋主席嘅一句説話 ，Rick Roney， 我哋將來會喺全球 New Skin 係第3個市場喺香港，全球60個國家嗰度我哋開市場。未睇到先相信，華老師就相信好率真咁咧，就打下咗我哋而家呢一個嘅王朝，打下咗我哋而家呢個全球嗰個大嘅組織，咁惠澤咗咧好多我哋嘅伙伴同家庭。當時華老師介紹俾我嗰時咧，我都係冇一個人會完全睇得明 New Skin 係咩嚟嘅，喺一次嘅講座裏邊，但係唔需要再多去分析。總之你知道邊啲人係成功，你跟住佢，你就會同樣係成功，係咪？行落去就會見到美好。我哋行咗32年，我哋嘅生活都係相當之開心、美好，同埋越嚟越美好添。你有你 Prism IO 咧，每次見到朋友咧，我喺琴日喺一個我呢幾日，你知同華老師我哋好多應酬，我哋喺一個嘅團體裏邊一個嘅 celebration dinner， 喺個團台裏邊，我哋嗰日咧都 scan 咗成7個8個，有啲係坐喺隔離又傾下偈，又可以 scan 佢，係嘛？咁我哋去下一啲嘅去鋪頭 shopping， 我哋同啲 sales manager 好熟嘅，喂試下先，咁又俾佢 scan 咗，scan 之後咩嚟㗎呢個？慢慢約你時間再講，就咁簡單啫喎，開心 share 啫喎 ，OK， 好啦，所以今日咧呢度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喺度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咧可以把握到呢個機會咧，仲有再溫馨提示，如果你想去爭取呢個購買權咧，而家仲有時間嘅。因為購買權點樣，特別係舊嘅伙伴佢只要咧係今個月之內去培育一個 LI 出嚟，大家知道咩嚟啦？咁培育個 BR 出嚟，喺下一個月maintain咗之後咧，佢嘅購買日期我哋知啦，購買月份我哋知係12月，所以今個月仲有時間做 BR maintain 1個月咁就可以啦，咁變咗你係專屬啦，駁落你自己嘅手機嗰度噶啦。而且呢一個咧只係體驗版，仲會有一個更優化嘅版嘅。好冇？完咗之後，大家可以嚟試呢個 Prism IO， 同埋揾翻你介紹人睇下點樣可以建立呢個生意。明天我哋有一個 system training， 就係呢個叫做系統訓練，去教大家點樣去開始呢個生意，好冇？好嘅，多謝大家。